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一身感受係代餐，唔算接咗得好多嘅。我老公嘅表嫂咧有做代購嘅，之前去咗韓國一轉啦，咁所以就喺韓國就買咗7包代餐啊，7隻唔同嘅味。尋日終於收到啦，代餐都喺晒呢個袋度嘅。我自己俾錢㗎，求其抽一個士多啤梨味喎。其實我最想食士多啤梨啦，香蕉 ，protein 係17 gram 啦。入邊啲粉咧鹹喎，好少嘅甜味咯。首先倒水啦，一倒水之後咧，我見到咧係有啲紅色士多啤梨粒啦，你係192。我頭先送完個仔翻學啦，翻到嚟咧我唔想洗嘢啊，飲完就倒咗佢啦嘛。我見到士多啤梨粒粒咯。沖完水之後咧，就聞到好大陣香蕉味，士多啤梨味反而唔係好聞到。加水加到去呢個位，有幾味喎，食落去食到香蕉味嘅，士多啤梨味酸味食到好少，佢唔太甜。今日咧我就會喺早餐啦，同埋晏晝咧都會食呢隻代餐嘅。哦，protein咧係。都入邊係綠色噶啦，茶粉嘅顏色啦，淡淡嘅綠茶味嘅。加完水之後咧，有啲麥片咁樣加咗去個位置嘅。沖完仲濃烈綠茶味嘅，見到入邊有啲粒粒。我呢包好多脆脆，綠茶味反而比尋日士多啤梨甜少少嘅。1包卡路里，好味，我中意啊呢隻。嚟到晏晝嘅時間，頭先咧9點半開始食啦，仲有2分鐘就1點半啦。咁即係證明佢可以頂到4個鐘。哦，呢一隻係米糕代餐 ，protein 咧係20，卡路里係204。咁聞到係啲黃豆粉嘅味咯。黃色嘅粉啦，但加咗咁多嘅水，聞落去好似黃黃嗰隻味。少少甜，少少鹹，有啲脆脆入邊，你咬啦，好特別嘅感覺喎，飲一碗湯咁。我幾中意。今日咧，我亦都係好似尋日咁樣咧，時間咧係遲咗。哦，珍珠奶茶喎，嘢嚟嘅喎，大鑊真係。望下先，黑糖奶茶 protein 咧係卡路里係193，咦輕啲喎反而，好香嘅黑糖味啊！暫時未見到佢面頭呢啲咁樣嘅，好似珍珠。好香嘅黑糖味咯，聞到係都大陣嘅，加到去呢個位置嘅。呢陣味係我想試嘅味嚟，哇！簡直就黑糖珍珠奶茶嗰啲，好多粒粒啊，比尋日嗰甜少少。我以為佢入邊係有嗰啲珍珠咯，因為平時飲一杯黑糖珍珠就係嗰味啦。嚟到午餐嘅時間啦，仲爭2分鐘到啦，4個鐘啦。而家係2點10分。哦，我揀呢隻喎，芝麻味嘅代餐啊 ，protein 卡路里，聞到有少朱古力味咯，唔知點解，好似黃豆粉嗰啲咁樣嘅顏色咁。好原想聞落去，反而係比較勁黃豆粉味。好似愛斯堡啊！我入邊見到有少少黑色嘅，我覺得嗰啲係黑芝麻。未撈勻，都係有啲脆脆嘅，呢個冇頭先咁多。似唔似食緊芝麻糊咧？我又覺得唔似嘅，比較甜啲啦。暫時嚟講，應該係呢隻最甜。最後一日嘅早餐同午餐啦，得返2包啫。
抽粟米喎，我幾期待試粟米嘅，都好甜咁少嘅，卡路里係咁似粟米湯，甜甜地嘅。我見到倒咗水之後咧，有嗰啲粒粒，但係唔知係想模仿粟米定點樣咧？時間係9:38。哇，好香，好似蒜頭粟米湯。甜嘅喎，但聞落係鹹喎，好特別喎。咬落去有個脆脆，唔多，同尋日晏晝嗰隻差唔多甜度嘅，脆脆好似粟米片嗰隻質感咁。嚟食晏晝，即係最後一包嘅代餐啦。陣間要早啲出去啊！而家嘅時間咧係11:40嘅，仲有一包咧就係番薯 protein 咧，卡路里感覺上呢個係偏甜咯。點倒嘢入去啊？聞落係甜嘅，少朱古力味咯。去到而家好少嘅肚餓。我見到有啲紫色定啲粉紫色咁樣嘅波波米，聞到少甜嘅味嘅，令到波波米喎還原度係最高嘅，喺咁多隻入邊之中落去咧，佢就等番薯嘅味，不過甜咗少少，味道好食嘅。暫時呢包係最甜嘅，我最中意應該係綠茶味。終於到拍完啦！中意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下面留言，記住訂閱 channel、follow IG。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